政府面對千億財赤，到底點樣先至可以幫特區政府慳到錢呢？最近咧，民建聯就提咗一條橋俾特區政府，一下子就幫特區政府咧慳咗400億嘅開支喎。到底係乜嘢咁犀利呢？今日就等克勤同大家講下啦。最近嘅預算案咧，我哋就去見咗陳茂波司長，提出咗一個觀點，就係有啲公務工程咧，如果冇急迫性，亦都唔影響民生嘅咧，就應該暫停一下。其中咧有一個公務工程叫做區域供冷，呢個區域供冷咧其實就使好多錢，亦都成本效益唔係太高嘅。我哋咧就建議佢暫停。呢個政府咧亦都係聽咗我哋民建聯嘅意見，暫停咗北區嘅一個區域供冷系統。一開始咧就慳咗400億嘅工程撥款啦，為庫房。到底乜嘢係區域供冷呢？其實簡單嚟講咧，就係一個大型嘅中央冷氣，係供應俾10幾20萬人一齊去用嘅。咁香港有冇啊？其實而家就已經有一個啦。啟德咧，我哋就起咗一個叫做啟德嘅區域供冷系統，係供應俾啟德嘅所有嘅商業嘅機構啦、商業嘅大廈啦，同埋啟德體育園去用嘅。咁到底呢個工程使咗我哋幾多錢呢？由本來大約20億，去到而家咧一路都超支緊。結果係要差唔多50億先至埋到單，起咗幾耐啊？起咗10年，到今日都未起完嘅。咁所以你會睇到成本效益，大家都唔知道有幾高嘅系統，又要使我哋咁多錢，係咪就要即時喺我哋咁多嘅新發展區咧都要起呢？呢個咧我哋係存有疑問嘅，所以我哋建議政府咧就暫停呢啲咁樣嘅工程，用一啲新嘅科技、一啲新嘅技術咧，係去取代呢個10年前嘅區域供冷技術啦。環境局長同埋財政司司長聽完之後都覺得我哋嘅建議非常之有道理，所以就暫停咗北都嘅區域供冷系統，即時為我哋庫房咧慳翻400億元。喺新嘅發展區裏面，點樣先至可以做到又有能源效益，亦都可以節能減排，達到我哋雙碳目標嘅供冷系統呢？我都好想聽你哋嘅意見喎，不如你哋一齊留言俾我哋啊！